下呢度係邊度？跟住咧，咩啊？你介紹海明居，大聲啲啊！海明居啊！咁有啲咩而家你又話煮飯，係啊，我話煮飯喎，咁你都要介紹咗。介紹呢度其實係啊，東北大馬路，東北大馬路，跟住咧，好啊，就係呢個澳門仲大咁等翻黑沙環啊！大聲啲收唔到音啊！你介紹得啦，你係咪唔知？我唔識啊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咩啊？介紹介紹乜嘢啊？介紹呢條叫咩名啊？呢度有乜好介紹啊？又污糟又多塵，都唔知點解會影呢度，俾人捉過嚟睇車啊！睇車？行啦！我哋而家行邊啊？街市嘛，因為百佳都冇嘢賣啦，快啲啊！你又行咁鬼遠。拜拜，拜拜。